30分鐘唔夠喎。你要7日喎，行7日喎。先生小姐，睇下啲領巾啦，好靚，好襯你啊！試下先，你摸下質料啊，其實真係好襯你，好靚喎。先生睇下，先生你都睇下，好靚喎。其實嗰個領巾好靚啊，質料你摸下。我話俾你聽，唔要啊！你頭先好過分啊！你咁樣對人嘅，好冇禮貌啊！即係我喺度，我就唔要見到佢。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哎呀！救命啊！點啊？佢咩事啊？佢近親啊！我試下幫佢。我唔夠手長啊！真係對唔住啊！我頭先咁樣對你，你都救我。我幫你買晒啲領巾佢啊！其實我都係想幫屋企賺啲錢啫，點解個個都咁對我啊？冇事嘅，冇事嘅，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。其實講對唔住嗰個應該係我啊！職業無分貴賤，你頭先救人嗰個樣咧，比任何人都高尚。我哋一齊食嘢啊！好，好，你坐喺呢度啊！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小雪。小雪啊，我請你飲汽水啊！好。你尋日睇唔起嘅人，今日可能成為你嘅救命恩人。點擊下方標題，唔好俾你嘅傲慢毀咗你最後嘅生路。